今次我又講翻金秀賢同金賽綸呢單嘢事件啦。咁大家都睇到金秀賢喺召開記者會嘅回應啦。咁我就見到咁網上咧都係在批評金秀賢咧喺呢個記者會度咧都係推卸責任啦，冇指出好實質嘅證據啦，同埋佢係做 show 啦，但係佢講過啲人講到佢哋殺人犯咁，其實佢真係冇殺到人嘅喎。點解啲人咁針對佢咧？我而家網上見到咧，香港嗰邊咧就覺得佢同微辣嗰個加聰咧都係一樣咁比較，就或者同佢一樣咁嘅程度咁衰格。但係我又覺得唔係喎。我諗大家都知微辣加聰令到阿晶自殺，就係因為佢之前佢係個男朋友，跟住要佢有咗 BB 之後，佢自己一個人去落仔，佢又唔陪佢。落完仔之後咧，令到佢咧精神錯亂啦，跟住有抑鬱症嘅，跟住加埋公司嗰啲欺凌咧，令到佢抑鬱症更加劇烈。再加上佢同佢個好姊妹結婚，令到佢咧就自殺。咁金秀賢呢個 case 咧，我覺得唔可以相提並論咯，一定係加聰咧衰格過金秀賢嘅。嗱，金賽綸咧，如果冇後尾咧12月咧識男朋友，跟住1月結婚咧，我覺得咧金秀賢可能喺呢件事咧責任好大，因為金賽綸咧揀佢生日去自殺。但係再細心一諗咧，佢已經結咗婚啦，咁其實個責任係咪喺佢屋企人同埋佢個老公身上，令到佢健康身心上健康，令到佢唔會有自殺傾向咧？咁呢個點大家可以唔可以當金秀賢係殺佢嘅喎？仲有就係金秀賢上年3月寄話追佢第一封信，話追佢7億嗰陣時，話佢俾1年時間佢，跟住到佢上傳咗佢同金秀賢啲相喺網嗰度，咁嗰陣時你知女王播緊嗰陣時嘅，咁佢哋又出第二封信俾阿金賽綸，話叫佢即刻還錢，但係去到12月，佢竟然想學拍緊拖結婚，都唔使還錢，咁即係話金秀賢由佢公司係咪真係追得佢咁緊要咧？我都成問題喎，因為佢可以點解可以結到婚，仲去美國在美國結婚添喎，仲離埋婚喎，所以唔明點解佢揀金秀賢生日嗰陣時自殺咧？應該照計最困擾佢就應該係佢當時最近嗰段愛情同婚姻啊。雖然係初戀，可能困擾佢好耐，或者佢仲唔甘心，但冇理由等咗成年先，即係成年，又或者分咗手4年之後就自殺㗎。總之就有啲好唔明啊，因為當我琴日聽到咧新聞咧，個尹錫悅咧就會又再喺立會嗰度咧再表決彈唔彈下佢嘅，彈唔彈下成功佢嘅。咁我就即刻諗起韓國咧好多時都係因為政治事件，再推啲娛樂藝人咧醜聞出嚟咧，攞嚟分散或者轉移公眾視線，令到啲政治人物咧好容易操控到個結果，轉移到事件，令到佢哋嘅政治人物受嘅傷害或者彈劾嘅傷害咧減輕咗。因為韓國都好
呢個操縱咧好多時都有嘅，譬如2016年咧，前總統朴槿惠咧親信干政嗰個事件咧，就朴有天嗰個性侵案咧就爆出嚟。咁或者仲有2019年咧，張子賢事件咧，就係、我諗大家知唔知張子賢咧，就係、因為佢俾佢係一個女藝人啊，佢俾人逼去做陪嗰啲，總之陪嗰啲政客啊，陪啲財閥去陪酒啊，或者陪瞓啊。咁自殺死咗之後咧，社會就好大聲音要重審呢單案咧，調查呢單案。嗰陣時時任嘅總統咧，文在寅咧就真係想調查嘅，但係爆咗，當時就爆咗勝利嗰單醜聞，即係勝利，即係 BigBang 個勝利啦，夜店暴力性招待個案件咧，就蓋過咗調查張子賢案嘅。當然啦，啲財閥梗係唔想去調查啦，所以就之後咧，文在寅咧就冇得做總統啦。咁呢件事咧就不了了之㗎啦，調查。咁或者在2023年咧，就因為尹錫悅喺辦公室講粗口鬧美國議員咧，就跟住跟住無端端就爆咗劉亞仁影帝啊，個影帝咧吸毒個事件咧，就可能蓋蓋蓋蓋咗尹錫悅嘅言論啦。所以金秀賢呢單嘢咧，會唔會真係蓋過尹錫悅咧嘅事件咧？可能都唔清楚，我亦都唔清楚，亦都唔知有冇證據。但係個時間軸真係好相似，因為尹錫悅咧係喺2024年咧12月咧頒布戒嚴令之後，至俾人彈劾。咁金賽榮呢，佢今年2月自殺死。如果尹錫悅，真係如果咋，未必啱㗎，一定唔啱㗎，一定唔啱啊！講明啊！如果真係揾一個娛樂圈人物可以蓋過佢，或者真係轉移到佢被彈劾嘅視線咧，咁金秀賢可能真係好重要，或者真係必選之人。點解啊？因為金秀賢喺韓國頂流，大家都知啦。咁佢片酬係韓國藝人最高嗰個嘅。咁如果佢都有單醜聞出嚟，一定蓋過到佢俾人彈劾嗰啲新聞或者議論度，所以會唔會有咁嘅機會咧？我唔知啊，但係我就問咗 DeepSeek，咁佢點答我咧？呢個就係 DeepSeek答咗個問題。咁佢話嗰個時間表咧係巧合嘅，同金秀賢嘅負面新聞出現同尹錫悅政府輿論壓力較大時咧，都會引起網民咧猜測轉移視線嘅。咁亦都講翻類似朴槿惠嗰陣時嗰啲情況。咁當然啦，係冇證據證明政府係操縱呢單嘢或者操縱媒體嘅啦。咁當然啦，如果政府真係咁做嘅話，點會俾你揾到啊？咁當然係一定冇證據，一定係羅生門。咁至於係咪咧，真係唔知。但係點解條時間線咁巧合？同埋金秀賢咧嗰個犯嗰個罪行咧，根本就冇勝利啊、鄭仲英啊或者朴有天嗰啲咁嚴重。我覺得啊，即係根據我上一集講金秀賢嘅視頻咧，我就覺得佢衰格咧，就係因為佢將金賽榮
求救嘅信息發俾傳媒。咁呢個係金賽瀧嗰邊嘅解釋，咁我唔知係咪真，係咪真唔知，冇人知。總之就我覺得係咪罪大惡極咧？好似勝利啊、鄭中英啊同朴有天嗰啲咁咧，根本就唔係。我係咁諗啫，但係可能而家啲網軍啊、媒體啊，真係想金秀賢置佢死地，自己冇得翻身。咁係咪幫咗尹石月咧？我唔知，但係個時間點真係好巧合。當然係一定冇證據，我亦都唔知，我亦都唔會話一定係，亦都話一定唔係。總之有冇操作，大家睇下啲 PR，睇下水軍就知。同埋嗰間爆料嘅 YouTuber 咧，佢放啲料出嚟咧，真係逐單咁放，有咩意圖咧？唔知。最可疑就係點解金賽瀧會喺金秀賢生日嗰日自殺咧？佢係咪真係自殺咧？唔知，真係羅生門。總之金秀賢呢單咧，如果真一定係佢將來一定係會喺呢個娛樂圈消息力藉，但至於會唔會受到法律制裁咧，或者因為佢件事令佢改法律咧，真係要睇返事情發展同埋尹石月個彈劾嗰度發展，再睇返面度㗎喇。咁所以冇結論㗎，呢個視頻只係講一啲我認為喺韓國藝人嘅醜聞同政治有關係嘅，可能有關係或者冇關係嘅嘢講返出嚟嘅。大家點睇就唔知㗎啦。你可能可以咁贊同，或者唔贊同，或者真係覺得金秀賢咧真係同微辣個家庭一樣衰格嘅，或者同朴有天嗰啲一樣咁嘅，你哋都有你哋嘅自由，但係唔好令到個情緒沖昏咗頭腦咯，覺得要理性咯。好啦，今次講嘅係咁多啦，拜拜。